呢兩碗咧就係、近排咧喺網絡咧，我睇到一個 YouTuber 介紹嘅，話即係好好食嘅。咁我咧就之前聽佢講咧，就話嗰間大生咧有啦。咁我就喺摩頓台嗰度近住圖書館嗰度咧，特登走去揾咧，因為大生好似依家好似少咗分店喺香港區，咁走去揾唔到。咁我就又喺無意之中咧，嗰日有個 YouTuber 再講，就話喺759有。咁我今日咧就特登去南區咧利東嗰度咧，就有一間759嘅，個鋪頭係大間啲嘅。咁啊走去揾，咁啊揾唔到。咁後尾咧就買咗其他。咁我臨走咧就問下嗰個職員，咁佢就話賣晒啦。咁有。我話未有貨，佢有，但係未拆箱落嚟。咁嗰個職員啊非常之好啊，同我擒高就攞咗2箱唔同味嘅，幫我拆開。咁我咧就每款咧就要咗2碗啦。咁啊晏啲咧就試下睇下係咪即係咁值得咯。話喺日本嗰度呢2款都幾出名嘅，呢款叫凄麵喎，凄咧日本語咧，即係話好犀利咁解啊！咁我就試完之後咧，我再拍條片，再介紹俾大家試啊！